替我下半晝啊！咁你睇下，到而家都未人見人。係咧，硬係咁嘅。你幫佢唔係滾得多，起唔到身咩？咩滾得多？你係新嚟嘅，梗係唔知啦。阿紅係出晒名，中意去滾噶嘛。快成啊！快啲啦，我出爆晒棚啦。等咗陣添啦，如果佢唔嚟，咪我頂住檔啦。咁啊唔使麻煩漢哥嚟。滾啊嘛！你睇個部長幾維護阿紅啊！我諗佢哋梗係好老友。我個部長係衰啲嘅，人哋去滾又關佢咩事啫？佢喺度嚟唱生晒。其實我話呢味嘢唔算得咩大奸大惡嘅事啊，係咪？所以而家啲架步咧就5步一樓，10步一角，係咪啊，老叔？我唔知。照記者唔係一個道德嘅問題，而係一個經濟嘅問題。經濟嘅問題？嗱，你去嗰啲地方要唔要俾錢？我未去過噃。呢啲亦都唔係一個法律嘅問題，而係一個衞生嘅問題。啊，老叔啊，係咩衞生問題啊？係咪即係揦咗嘢咁解啊？先，我哋家保佑我哋各人家平安，保佑我哋身體平安，保佑我哋阿紅早日成家立室，早生貴子，等我哋吳家唔好絕後。阿紅啊，阿紅，你喺裏邊做乜嘢啊？紅，你又話去酒樓度替人哋做下班，點解你仲唔去啊？紅，哦，阿嫲，我有啲唔舒服啊。嚇？唔舒服？你邊處唔舒服啊？我咁你究竟邊度唔舒服啊？冇，我冇邊度唔舒服啊！哼！我而家唔要你睇啦，等得你嚟蛇都死啦！喂，唔使人睇咪算咯，嘈咩啫？翻出去做嘢啊！哼！